今日我哋繼續去延續翻頭先家正弟兄所講嗰個哥林多前書1章9節啦。今日呢度再次講個經文，神是信實的啊，你們原是被他所召，好與他兒子我們的主耶穌基督一同得分。你聽到我重點咗啦，係咪已經？咁啊，嗰啲重點咧，其實就係呢一節經文要帶出嚟嘅一啲內容嚟嘅。其實咧，保羅喺寫俾哥林多教會嘅時候咧，你會發現佢面對緊一個係極大問題嘅教會嚟嘅，即係佢唔係一個好輕鬆嘅狀態。今日大家好乖，即係好似你哋咁樣喺晒面前啊，我哋坐定定啦，咁啊食完飯啦，聽下道先咁樣，唔係嘅。佢面對好嚴重嘅問題，個問題嚴重到，如果放喺今日嘅教會同埋聖經嘅要求嚟講，教會有幾乎當時我睇翻個歷史，好似有超過4/5嘅人係應該被開除，咁你就知道有啲咩嚴重性啦。被開除意思就係嗱，因為使徒佢有絕，即係佢幾乎可以話係從上帝嚟有一個絕對權柄噶，佢嗰個開除咧就係直接話你唔得救。咁呢個問題咧，唔係淨係嗰陣時有，我哋今日教會都會有嘅。發生咩事咧？即係呢個充滿住問題嘅教會。當你讀到第9節嘅時候，其實可以睇埋第10、第11節。所以其實我今日，咁得意嘅，淨係講一節都好嘅，即係可以俾大家深思咗好多嘢。可能因為時間關係，所以就唔講咁多啦。咁我就略略講第9節，但係佢會引申到第10同第11節嘅問題，先會有第9節呢樣嘢噶。喺第10、11節嗰度咧，你會保羅提到佢哋當中係有紛爭、有結黨，呢個就係當時嘅問題。所以我點解話今日教會係會有？因為冇一間教會幾乎係冇嘅，每個人都有自己心思意念，跟住就會覺得你同邊個 friend，我要排斥邊個，呢個係常常有。而保羅係嚴肅到一個地方，呢啲人係要趕走嘅。你有睇到好多嘅書卷有講到呢個。所有嘅問題幾乎連犯奸淫你都好似可以，只要佢改唔再犯就 OK。而呢個問題幾乎你勸過一次，第二次係冇機會俾佢嘅。所以呢個係一個好嚴肅嘅問題。紛爭結黨係咪？有啲話我係屬保羅嘅，哇幾好啊！喂，保羅你講到嘅喎，我拜你喎，係嘛？我買你嘅帳喎，你係咪應該同我 friend 啲啊？跟住有啲就話我係屬阿波羅嘅，有啲話我屬基法嘅。甚至係話我屬基督嘅，係嘛？最勁係嘛？好似一個分裂、驕傲、混亂、淫亂嘅教會啊！呢個就係哥林多教會嘅嗰個狀況，幾恐怖啊！喺呢個時候去講神係信實嘅，所以保羅喺處理呢啲咁棘手嘅問題之前咧，你要問嘅係保羅做咗啲乜嘢？佢唔係一個即刻用一個好嚴肅、好嚴厲嘅說話去責備佢哋。而係咧，佢整整花咗9節嘅經文嚟奠定一個唔可以被攻破嘅基礎咯。呢個係由第1節到第9節，佢想帶出嚟就係我哋喺一個好穩固嘅信仰裏邊噶。所以佢第一個問題就係問你哋係邊個啊？我哋基督徒知唔知我哋係邊個啊？其實你哋究竟係點樣成為基督徒噶？同埋咧，想問下點解你哋要做基督徒嘅？呢個係佢好重要一個問題嚟噶。我諗如果一個基督徒從來都冇諗過呢個問題咧，佢真係要諗下，其實佢信緊啲乜嘢？而保羅嘅答案咧，直接濃縮喺呢一個第9節嘅裏邊。佢直接話你之所以係聖徒咧，第2節啦，係咪咁就係因為第4節裏邊所講，係因為你喺耶穌基督裏邊咯。跟住第5節又講啦，你之所以喺佢裏邊咧，凡事又富足口才知識又齊晒咁樣嘅。第7節咪講咯，令到你哋喺恩賜上邊冇一樣嘢唔及人哋噶嘛。佢解釋咗咯，呢啲嘢都唔係因為你做咗啲乜嘢，係因為一個核心嘅真理就係第9節，因為神係信實，你哋原本就係被佢所召，所以可以令到你同佢個仔，即係我哋嘅主耶穌我哋嘅主人耶穌呢個救主基督，即係救世主啊嘛，一齊有呢一個資格。所以呢節經文咧，係我哋整個信仰嘅根基磐石嚟噶。佢係直接話俾我哋聽咧，
我哋嗰個救恩嘅根基、救恩嘅源頭同埋救恩嘅目標係啲乜嘢？呢個係好重要㗎。當佢講呢節嘅時候，係應該從呢三個層面去深入思想呢一節經文，去鞏固翻我哋嘅信心嘅。嗱，講到第一點啦，其實係最重要嗰點㗎，唔係睇其他嘢，唔使睇你自己，唔使睇你應該做啲乜嘢，唔使睇你嘅目標先，睇下究竟你嘅對象係邊個，就係呢句話啦。神係信實㗎，信實係咩啊？佢係守約咯，佢係可靠嘅咯，佢言出必行咯，係咪？神嘅信實即係意味住佢嘅本質係永遠唔改變噶嘛，佢嗰個應許係唔會落空噶嘛。你諗下喺呢個世界嘅裏邊咧，好多嘢都係變化緊噶。你幾乎可以講一句就係，我哋係揾唔到一個可以依靠嘅絕對嘅真理嘅狀況，你唔會揾到一個絕對可信嘅一個對象噶嘛。喺呢個世界嘅裏邊啦，係咪？今日我哋承諾嘅嘢，聽日就因為你可能軟弱，唔記得咗，或者冇辦法啊，無能為力，咁啊兌現唔到啦。我哋成日都係咁啦，但係上帝唔係啊嘛。你見到根據聖經上帝嘅說話，上帝嘅信實係佢神聖嘅屬性嘅其中一個俾我哋睇得到明顯嘢嚟噶嘛。所以佢講嘅就係佢嘅本性咪就係信實咯。好似提摩太後書，等一陣，第二章第13節啊，我哋係失信噶啦，佢仍然係可信噶啦，因為佢唔可以背負佢自己噶嘛。神嘅信實咧，唔係一個佢可以揀而家要做嘅嘢啊，而係佢係邊個啊？你要知道呢個係好重要啊！佢係唔可能唔信實噶，就好似佢係唔可能唔聖潔一樣咯，唔可能唔公義咁咯，佢絕對嘅呢樣嘢。跟住咧，民數記咧23章19節就好明確，呢個好易記嘅，係2319啊，因為神唔係人啊，一定唔會講大話噶，唔係好似啲人咁噶，亦都唔會後悔啊。人子唔係直接指基督啊，呢度唔會亂嚟啊，淨係講唔係好似嗰啲普通嗰啲罪人咁啊。佢講嘅嘢點會唔照住做嘅啫？佢講嘅嘢點可能唔成全嘅啫？呢個就係我記得嗰個意思啊。你叫我 exactly 咁讀經文就大家自己睇好過啦。即係話俾你聽，佢嘅說話都係信實，佢講得出一句說話咧就落實咗噶啦。我哋話我哋要似神啊嘛，係咪？所以點解每一句說話都要受審判就係咁解？因為你唔好下排輕輕講咗到冇到，因為你屬上帝，你似上帝，佢講咗出嚟就係噶啦，說了就是。我哋咧說了就當是，係咁樣噶嘛。第三樣嘢啦。喺申命記第7章9節，好易嘅啫，吓一調轉你就記得個 number 噶啦。所以你就要知道啦，耶和華你嘅神，佢係神，係信實嘅神，好正啊！我每次講呢句嘢嘅時候咧，係好有 power 噶。耶和華你嘅神，佢係神，係信實嘅神。跟住後邊就勁慈愛咁樣講一句嘢，向佢向愛佢守佢誡命嘅嗰啲人，佢會守約嘅。因為守約嘅緣故，施慈愛直到千代，即係永永遠遠咯。咁你咪問咯，保羅點解喺度強調緊上帝係信實咯？一開始，因為哥林多嘅教會嗰啲人啊，佢哋係唔信實噶，做得呢啲咁核突嘅嘢，人點會信實啊？你話俾我聽，佢哋喺恩典嘅裏邊活出嘅係一份驕傲，佢哋領受真理，搞嘅係玩分裂。咁啊，救恩係嘛，係好明確、好強烈咁樣降臨喺哥林多教會身上嘅。但係嗰班人咧，所有嘅表現咧，都係表現到佢哋一個失敗者嚟嘅。如果從佢嘅行為上面嚟睇，咁啊，如果救恩係出自人嘅手咧，咁玩完噶啦。你點樣穩定靈修啊？好火熱咁樣服侍啊！好似好順服嘅一啲行為都好咧，你睇落去啊，你企唔穩噶，死緊噶，衰過哥林多教會，我哋每一個人都唔好覺得人哋衰，我哋都係咁噶啫。所以保羅就直接將我哋嗰個目光從我哋自己個短暫嗰度咧，
嗰個搖擺不定嗰個所謂嘅虛假嘅中心啊，大佬，你諗下以色列人當時係點樣對上帝？佢所以要求我哋轉眼仰望上帝，就係嗰個永恆、永遠唔改變嗰個施恩者。你諗下，我哋嗰份救恩嗰個保證，唔係你掹住神掹得幾咁緊。我哋好中意，唔知點解有啲教會好中意講呢句，最緊我哋捉緊上帝咁樣。你捉俾我睇啊！神試過靈啊，大佬，你咪玩嘢而家。所以你捉到幾緊都冇用噶嘛，你最多捉緊住嗰個你人手製造出嚟嗰個像嘅啫嘛。最多咪攞住嗰個木頭十字架揈下揈下，當咗自己識施法術咯，係嘛？以為自己睇緊哈利波特啊，真係。而係究竟上帝嘅恩典喺我哋身上顯明咗幾多？個重點應該係呢度嘛。我哋嘅盼望唔係在於我哋對佢有幾咁信實啊，大佬，係佢對我哋有幾咁信實啊。所以上帝講嘅說話好重要咯。我總不撇下你啊嘛，總不離棄你啊嘛。唔係我哋同上帝講話，上帝我好愛你噶。你諗下，彼得嗰時同上耶穌講3次，耶穌係咁回應佢同一句說話噶咋？點解彼得會喊？因為佢會知道佢講住嗰句嘢，其實某程度上係做唔到噶。呢頭先講耶穌我為你死都願意，嗰頭即刻走佬，講咩啫，大佬？我哋就係咁軟弱噶。但係耶穌講，誒，你牧羊啊。佢講嗰句嘢嘅時候，彼得好清楚知道自己無能為力噶。咁點解耶穌仲要俾佢可以牧羊咧？咪教導緊佢，俾佢知道我俾緊能力你咯，我與你同在咯。呢個就係實實在在要俾佢知道嘅事情啊嘛。所以神係信實嘅，呢個係一切嘅基礎。佢開始咗呢個工作，佢成全埋呢個工作。呢個咪就係腓立比書1章6節講嘅說話咯，係嘛？佢開始咗呢個善工，係又成全埋呢個事工，亦都係希伯來書裏面講嘅說話。佢係信實噶嘛，所以佢嘅拯救一定會貫徹到底咯。所以接住我哋就去問啦，好啊，佢咁信實，佢做咗啲乜嘢先？呢個重要噶。喂，呢位信實嘅神做啲咩先？你講信實，我知佢好老實，不過佢唔做嘢，咁冇意義噶嘛？成件事係咪？即係同我哋冇關係。一個人做嘢同唔做嘢好唔同噶。呢個人哇好誠實，但係佢從來唔做嘢嘅。佢誠實地懶好冇？佢誠實同你分開好冇？誠實關我咩事啊？所以經文接住講乜嘢啊？你哋原本就係俾佢所召嘅，呢個就係救恩嘅源頭啦。啊，我哋成為基督徒唔係因為我哋聰明，哇好叻啊！你哋參加咗成聖之路查經，所以你哋要係信實，傻啦咪搞啦。係因為上帝俾我哋知道，我哋唔係宇宙嘅真理，我哋唔係比較有道德，唔係我哋揀咗良善，唔係某個時刻憑我哋自由意志去信耶穌，而係根據神喺聖經裏邊嘅說話，話俾我哋聽，我哋得救嘅起點就係被上帝所選召出嚟嘅，就係因為咁，我有機會信主。呢個係保羅要我哋睇翻嘢。你知唔知弟兄姊妹嗌交咧、分裂咧、驕傲啦、不知所謂啦、爛泥扶唔上柄啦，係咪？全部呢啲嘢都同我有關，可能所有嘅嘢、一切嘅衰嘢，我話俾你聽，就係睇唔到上帝嘅作為，只睇到自己，同埋睇到其他人。聖經提到2種呼召，邊2種啊？成日都講噶啦，或者偶爾都會提一提啊。一個就係外在，一個一定係內在噶嘛，係咪？啊，有出邊又有入邊噶嘛。外在嘅呼召係講福音嗰個普遍嘅宣講啊。譬如有傳道人喺台上面喺度講緊道啦，係嘛？有佈道家啦，行到嚟同你講聖經啦，或者有朋友同你傳福音啦。呢個呼召係臨到每一個聽到嘅人啊。你有機會聽到，呢個就係外在嘅呼召。我唔理你係善人惡人，信主唔信主，呢個就係外在呼召。但你記住，馬太福音22章14節好清晰嘅，啊2214，因為被召人多，選上嘅人少。係啊，你蒙召，你唔係一定係被揀中啊。你睇自己係咪敵黨就知噶啦。你係咁敵黨，唔想信，係咪懶懶閒閒，得過且過，一日係一日，咁係咩意思咧？
呢度嘅召就係講緊只係外在普遍嘅福音嘅一種邀請，所以重點係內在有效嘅呼召啊！呢個就係哥林多前書1章9節所講被佢所召嘅真正嘅意義，唔係一個外在嘅邀請，而係聖靈喺神所揀選嘅人心裏邊去實踐佢嘅大能。跟翻聖經講嘅嘢，我哋俾有效呼召之前呢，我哋嘅狀態係點嘅咧？以弗所書2章1節，死喺過犯罪惡當中啦，係咪？羅馬書3章11節，係嘛？冇明白噶，冇尋求神噶，一路講落去都係衰噶，你見到係嘛？都係偏離正路，一同變為無用，冇閒善嘅，一個都冇嘅，係嘛？喉嚨係敞開嘅墳墓，舌頭係弄詭詐嘅，嘴裏係有虺蛇嘅毒氣嘅，滿嘴都係呢個苦毒嘅，殺人流血，腳係飛跑嘅。哇！再講落去，你自己都唔好意思照鏡嘅，真係。唔係話其他人，我哋未信主就係咁噶嘛。哥林多前書1章未講完，我哋講第2章14節啦，仲明顯屬血氣嗰啲人咪唔會明白神聖靈嘅事咯，會覺得佢好蠢噶嘛。上帝我知啊，不過咧咪就覺得上帝蠢咯，呢句說話係咪？因為佢係屬血氣噶嘛，反倒以為愚拙，而且係唔明白噶，唔知道噶。因為呢啲事唯有係真正係屬於聖靈嘅人，即係佢拯救人先會睇得明白噶。你諗下，以弗所書頭先我提及噶唔使撳翻過去啦。死喺過犯即係犯罪嘅裏邊啦，過犯罪惡當中死 Q 咗啦，已經一個死咗嘅人。你試下揀俾我睇一個生命好嘛？點揀呢？哦，死咗咯，係咯，我阿爺死咗咯。聽日問下佢想食麥當勞定肯德基先，你會唔會咁樣問佢噶？即係你唔好諗住燒俾佢，佢收唔到嘅。OK，死咗冇得揀噶，玩完噶啦。一個屬血氣以為神係愚拙嘅人，佢點樣自己揀？相唔相信神嘅智慧啊？邊有可能啊？所以保羅係強調緊呢樣嘢。呢個就係點解被佢所召呢句說話呢4個字咁重要啊？呢個呼召意思係講緊神主動創造出嚟嘅一個行動，就好似耶穌企喺呢一個拉撒路嘅墳前，佢唔係邀請拉撒路出嚟，係嘛？佢咪講拉撒路，不如你出嚟先啦，唔好嬲嬲豬啦，乖啦，你大佬唔係氹佢嘛，佢命令啊，拉撒路出嚟，咁佢就出嚟咯，就係咁簡單噶啦，死咗就起翻身噶啦，呢個係命令。呢個係說話有能力嗰一位，係有掌控生命權柄嘅主所作嘅事情。當呢個呼召發出嘅時候咧，生命就進入咗乜嘢啊？就係呢個死亡嘅地方啦。你話生命進入死亡，係因為神嘅生命進入死亡，嗰個死亡就除去咗，佢就得到生命啊嘛。呢個事情唔係淨係拉撒路噶，係發生喺每一個真正嘅基督徒身上噶。你諗下，我哋係幾咁衰格本身，諗下自己啲衰嘢啊！你一諗你就會知道好多問題出現噶。當有問題嘅時候，跟住神呼召我哋，跟住聖靈光照，令到我哋首先見到嘅唔係自己衰嘅嘢。嗱，呢個要小心啊！你一嚟見到自己衰嘅嘢咧，係其實危險噶。你首先見到係上帝嘅美好嘅，應該跟住你會覺得好醜啊，係咪啊？喂！平時我想問大家咧，會唔會咧一嚟就覺得自己樣衰？係唔會嘅。你一定係見到個靚過自己，跟住望一望自己，哎呀，我着得好樣衰，哎呀，我今日冇化妝好醜，多數係咁嘅。你一定見到靚嘅，你先會有對比，先會知道自己嘅狀況啊。冇對比冇傷害啊嘛。所以你一同上帝對比，你玩完噶嘛？你知道認識上帝嘅人一對比，你無地自容噶，一定係你見到基督嘅榮耀，所以你就開始慢慢軟化咗嚟。因為你見到基督榮耀，你就會發現上帝賜咗一個新嘅心俾我哋，硬心抵擋神，開始變做甘心樂意咁樣去悔改，係嘛？去相信呢個呼召
係神嘅主權，唔係你嘅能力，唔係你嘅接受，唔係因為喺我哋身上見到啲乜嘢潛質優點，而係其實喺26、29節嗰度講得好清楚噶。啊，同一章第一章裏邊呢度講咩咧？啊，呢度就講弟兄們啊，喂，望下見得到啊，嗬，你哋嘅呼召咧，按住肉體，其實有智慧不多，有能力不多，有尊貴都不多噶。但係神係揀選咗世上愚拙嘅，叫有智慧嘅羞愧；揀咗世上軟弱，叫個強壯嘅羞愧。神揀咗世上卑賤嘅、被人厭惡嘅，以及嗰個無有嘅，為要廢掉嗰個有嘅，令到一切有血氣喺神面前一個都唔可以自誇。所以我哋蒙召唯一嘅理由得一樣嘅啫，神嘅主權嘅恩典同埋佢嘅愛，冇噶啦。我講到好簡單嘅咋，嚟嚟去都講神嘅主權同神嘅愛噶咋，神嘅恩典冇噶啦。聖經係講呢啲，你想我講咩咧？羅馬書第8章30節，佢有一個我稱佢為黃金啟示嘅，你睇下就知噶啦。弟兄幫我讀好埋呢句，用你好雄壯敬畏神嘅聲音，將呢個黃金啟示讀出嚟。預先所定下的人，又召他們來；所召來的人，又稱他們為義；所稱為義的人，又叫他們得榮耀。你會發現咧，呢一個好似一條鐵鏈咁嘅啊，呢幾樣嘢連埋一齊噶，係咪？呢條鐵鏈係斷唔開噶。凡係被召嘅啦，一定會被稱為義嘅，所以係必咯，必定啊嘛。必稱為義嘅人咧，係一定會得到榮耀噶，係冇一個失落噶。所以點解我話呢一個係黃金嘅一個叫做呼召，或者係一個黃金嘅啟示咧？因為呢一個係俾我哋好確實知道我哋係乜嘢嘅身份位置，同埋會得到啲乜嘢。嗱，基督徒唔知咧，咁佢真係唔知自己信乜嘢噶啦。呢個係一定要知噶。今日你可以坐喺呢一度，今日你仲可以叫耶穌基督做主，唔係偶然，唔係你功勞，唔係某日某條友仔、某個敬虔者或者某條茂利同你講下耶穌，唔係啊，係因為嗰個信實嘅上帝喺創世以先已經愛咗你同我啦，係揀選咗噶啦，而且喺整個時間嘅洪流裏邊咧，用佢嘅大能大力，將我哋從罪惡同死亡裏邊去召咗出嚟。呢個就係我哋救恩嘅源頭啦。當你有咗呢一個根基，神嘅信實，有咗個源頭，神嘅呼召呢，跟住神呼召我哋嘅目的或者目標係乜嘢咧？所以經文繼續落咧，喺第9節嗰度咧就講啦，俾我哋可以同佢個仔，即係我哋嘅主啊，神與人同在，耶穌嘅定義啊嘛，呢個係個名嘅意思啊嘛，亦即係我哋嘅救主一同得到呢個份啊，一同得份喺希臘原文裏邊咧，意思咧係好豐富噶啊。頭先弟兄都講咗啦，其中一個係團契啦，係嘛，好重要啦 ，fellowship。團契我諗唔使好強烈咁去解釋啦。除咗團契，仲有咩咧？相交，即係溝通。溝通嘅意思就唔係講嘢講得多，你講得多，分享得多，佢又分享下，唔係了解，呢個叫溝通。好多人溝通完之後，其實冇乜了解嘅。仲有咩咧？一同得份，即係共享。知唔知咩叫共享啊？你有嘅，即係佢有嘅。你有冇咁樣？即係大家有冇咁樣諗嘢啊？即係譬如你請人食嘢咧，好得意噶嘛。有啲話多謝啊，咁啊大家話唔使客氣，我哋慣咗呢句嘢噶嘛，好鬼乞人憎嘅啫。你知唔知每次講呢句？咁我咧教家正弟兄咧，我就同佢講話，我唔會咁樣講啊。我每次講我話你值得噶。點解我會講呢句嘢咧？因為嗰個係我有嘅，即係你嘅咯。我係咁樣同佢相處嘅。
共享嘅意思就係，當我得到好嘅嘢嘅時候，我嘅弟兄姊妹係應該一同得到嘅，係應該帶住呢個心情，而唔係我俾你㗎，你都唔記得咗我俾嘢你，即係嗰個係好似施捨咁，你知唔知啊？唔係我㗎嘛，即係你嗱，唔可以調翻轉啊！你唔可以同弟兄姊妹講你咁嘛，即係我，即係攞人哋啲財產，唔可以咁樣。你可以自己去分享，但係你唔可以要求人哋俾。我哋有個心就係，我而家有健康，我幫你，唔係幫啊！我健康咪即係你嘅健康，一齊用噶嘛，係咁樣噶咯。我有嘅神嘅知識智慧，佢俾我嘅，俾我做咩啊？俾我哋一齊用噶嘛，恩賜係咁噶嘛，恩賜係建立教會噶嘛。咁你又係教會，大家都係互為肢體，同一個身體噶嘛，邊度計嘅啫？呢個就叫共享啦，係一個伙伴嘅關係，係一個身體嘅關係。一同得份呢個係好生動嘅一個翻譯嚟嘅，可以，我覺得和合本呢個翻譯係好正嘅。佢意味住我哋要被帶入去一個伙伴嘅關係，一個共同進退嘅關係裏邊。基督所有嘅一切，我哋都係有份噶。神請下我哋咧，唔係淨係我哋放喺一個唔使落地獄嘅地位咯。跟住你同你將來已故嘅親人，跟住無啦成為咗喺天堂度歡喜快樂，跟住掉低上帝，唔係啊，唔好搞錯各位。我信啊，我個仔都信啊，我信啊，唔係等間去埋啲唔同嘅地方啊，黐線嘅呢啲人。我話俾你聽，你咁樣諗，你真係去埋啲唔同嘅地方啦。因為你一個身體噶，你係朝向個頭噶，係以耶穌基督為首，唔係以你嘅親人為首噶，唔係咁樣噶。呢個救恩嘅結果，真正嘅最終嘅目標係俾我哋進入基督嘅裏邊，係同佢個仔，即係同上帝個仔建立最親密、最真實、最深刻嘅一個生命嘅連結。喺神學上面咧，我哋有個名詞嘅，呢個就叫做與基督聯合。我哋講過噶，但係好少好詳細解釋咁解啫。聖經神嘅說話，呢個係整個救恩嘅核心。我哋被召就係為咗同基督一同得份。問題又嚟啦，你得到啲咩即係份啊？係嘛？財產、名分定係乜嘢啊？一樣一樣講。先講係關於佢義嘅部分，呢個係好清晰噶。哥林多後書5章21節都係哥林多後書嘅，哥林多書信嚟嘅。睇下哥林多幾多問題啊！我哋本身係罪人，但係基督裏邊我哋得到佢嘅義啊嘛。呢個經文講神令到嗰個冇罪嘅代替我哋成為罪，好叫我哋喺佢裏邊成為神嘅義啊。腓立比書3章9節都有講噶，而且咧喺佢嘅裏邊咧，唔係因為自己喺律法裏邊行得好，所以攞到呢個義，而係因為信耶穌基督啊嘛，即係信神而嚟嘅義。呢個亦都係強調緊耶穌就係神嘅意思。我哋同基督嘅聯合咧，令到當父神去睇到我哋嘅時候，其實係睇到佢嘅仔完美嘅意義噶。我講過啦，呢個就好似喺方舟入邊之前同大家分享過。第二樣嘢咩啊？得到呢個仔嘅名分咯，呢個重要噶。加太書第4章4至5節啦，第7節，哇！呢個真係好重要。你睇下佢講乜嘢？到時候滿啦，係嘛？神就差遣佢兒子為女子所生，且生喺律法之下，要把律法以下人贖出嚟，叫我哋得到兒子嘅名分。好啦，直接第7節啦，第6節教你讀一讀嘅啫，都係可見從此以後唔係奴僕，係仔啦，係仔就可以靠住神成為佢嘅後嗣啦。羅馬書8章17節，我哋係仔女啊嘛，咪係後代咯，神嘅後裔同基督係一樣噶啦。你見到佢呢度嘅意思表達得好清晰噶，我哋就係同基督一齊得到呢個名分，意味住佢嘅父親就係我哋嘅父親。對於以色列人嚟講，呢個係不可思議嘅。人點可以稱神嘅兒子？點可以叫佢做阿爸噶？你有冇尊重佢嘅上帝嚟噶？係嘛？當佢哋去攻擊上帝嘅時候，佢哋有冇尊重上帝咧？當佢哋攞住呢個身份
去彼此傷害嘅時候，有冇尊重上帝呢？我哋同基督一同可以稱父上帝係父，而基督得到嘅產業都係我哋嘅產業。呢個就係兒子嘅名分。所以當佢得到榮耀嘅時候，我哋咧同樣得到榮耀。第三樣嘢啦，我哋本身係死噶嘛，係咪？但係基督裏邊，我哋得到啲乜嘢啊？復活嗰個生命咯。以弗所書2章5節，我哋死喺過犯嘅時候，已經叫我哋同基督一齊活過嚟啦。好得意啊！從來都冇講過你先做咗啲乜嘢啊？有冇諗起創世紀啊？喂，做完6日之後，第7日就叫你敬拜噶啦，唔係你做得乖先有得敬拜噶。而呢個敬拜係叫你去安息享受啊。人咧真係好鬼幸福嘅，你覺唔覺？有上帝愛嘅人咧，好鬼幸福，乜都唔使做啊，梗係唔係啦，做咗出嚟有吩咐嘅，不過俾你享受下先。享受乜嘢啊？享受權柄，享受義務，享受恩典，然後好好地代表神。有冇做過今日？本身係死嘅，喺基督裏邊得到復活嘅生命。然後咧，哥羅西書3章3至4，唔知定係第4節啦。睇一睇先。因為你哋已經死啦，你哋嘅生命同基督一同藏喺神嘅裏邊。基督係我哋嘅生命，佢顯現嘅時候，你哋都要同佢一同顯現喺榮耀嘅裏邊。去到第4節，第5節叫你唔好做嗰啲嘢嘅啫，叫你離棄啊嘛。呢個新嘅生命咧，令到我哋有能力去活出聖潔噶。你會發現，我哋係同佢嘅死係聯合咗噶嘛，所以喺佢嘅復活上面都會聯合。如果你冇同基督聯合嘅話咧，咁你只會求佢赦免，你唔會真真正正同佢有關係建立咯。所以你做錯嘢咪唯有主啊，你原諒我咯，赦免我啦，跟住你咪我行我素，繼續過翻你嘅生活咯，得把口咯，係嘛？我哋喺佢裏面，我哋先可以真正多結果子，唔喺佢裏面係結唔到果子。離開咗基督，乜嘢都唔係。所以最後一樣係咩啊？最後一樣咧就係將來嘅事情。將來得到啲乜嘢啊？呢句嘢都有啦。將來乜嘢話？榮耀咯。羅馬書8章17節，你會見到呢個更加清晰去表達到噶。你係兒女嘛，係後嗣啊嘛，係神嘅後嗣，同基督一樣噶嘛。咁如果我哋同佢一同受苦，就一定會同佢一齊得榮耀。你同佢一齊受苦，你唔係自己走開咗自己受苦，即係你唔係自己做錯嘢所以受苦。基督受苦咧係為義受苦，你唔好為犯罪受苦。你只要係為義受苦，你就會與基督一同得榮耀。哇，諗起都開心。所以俾人陷害咧，你諗諗下都開心嘅，有時候。你明唔明啊？即係人哋俾人陷害咧，就好慘，叫苦連天。點解咁樣嘅？哥點咁對我？我好冤枉啊！咁樣做乜喺度喊咁樣？你基督徒咧，俾人冤枉嗰時咧，都傻笑啊！主啊，我係同你一同得榮耀，明白嗎？所以基督徒係唔受苦嘅，應該嗰個衰人，嘿，我主係好嘅，但係嗰個好衰人，關鬼事啊！我係咪同佢合體？我係同基督聯合啫嘛，我係咪同嗰個衰人聯合？佢好唔好同我冇乜關係嘅啫。我將來得榮耀，你知唔知啊，先生？下次有個人喺你面前喺度講是非嘅時候，你同佢講：先生或者小姐，你知唔知啊？我將來同基督一同得榮耀啊！幾開心成件事，佢都講唔到落，佢都唔知你點講，佢將來黐線嘅，佢話係噶啦，基督徒對於啲一般嘅人嚟講都幾瘋癲噶，好似保羅咁，自己心中暗喜都幾開心啊！你諗下呢個信實嘅上帝呼召我哋最終嘅目標，就係要我哋好似完全同佢個仔一樣，分享佢永恆嘅榮耀。哇，正啊！諗起都，你諗起同個首富分財產，你都開心啦。同呢一個全宇宙嘅首富分佢嘅財產，你知唔知？又唔好叫分啦，唔好意思啊，我講得唔好，一齊享用佢無窮無盡嘅財產。你淨係笑到個口都含埋啊！真係。
嗰個豐富嘅程度，你點可以？即係你冇得去完全想像，你只可以諗少少，望到少少，哇咁樣，好精彩啊！呢個就係呢度即係呢個經文裏邊一同得份嘅意義啦，就係同上帝相交嘅意義。我哋被呼召就係進入咗同三一神嘅生命嘅聯合。喂，同神聯合啊！你諗下，你係至高無上嘅榮耀嚟嘅，呢個本身就已經係。你留意下保羅最後嗰個稱呼啊，我哋嘅主耶穌基督，我哋嘅進入咧，唔係當佢淨係救主啊，而係佢係主人嘅咁樣嘅一個團契關係，唔係淨係享受佢恩典，你會順服佢主權噶。今日我哋享受佢恩典嘅時候，好多人唔順服佢主權嘅。一旦自己心情唔好咧，上帝嘅說話完全忘記嘅，可以。呢個相交係應該包括咗對佢嘅敬拜、對佢嘅順服同埋對佢嘅效忠嘅，你知唔知？所以1章9節呢個內容咧，其實係向我哋表明咗一個救恩嗰個好偉大嘅一幅圖畫嚟嘅。個根咧就係上帝嘅信實啦，個源頭係上帝嘅呼召啦，個目標咧係同上帝合而為一。有冇諗到呢幅美麗嘅圖畫？呢啲全部都係神嘅工作。所以我諗，無論你係第一次聽嘅，未信主定係信咗主嘅，你要問嘅係：你點知道你自己係得救咧？你點樣可以喺軟弱跌倒嘅時候、懷疑嘅時候，仍然相信自己係屬於神嘅咧？呢節經文係好寶貴噶。答案唔係你嘅感覺嚟噶，唔係你嘅表現啊，唔係你嘅信心大小啊，而係喺呢個哥林多前書1章9節，你嘅確據喺邊啊？實係信實嘅咯，係嘛？你嘅確據喺邊話？佢呼召我咯。你得救唔係你捉住佢啊嘛，係佢捉住咗你啊嘛。所以根據聖經，即係上帝嘅說話咧，神嘅呼召係唔會被撤銷噶，冇得撤回噶。OK，唔好要求上帝撤回啊吓。嗰位呼召我哋嘅係信實嘅，佢保守我哋到底，亦都係帖撒羅尼迦前書5章23至24節得啦，唔使開啦。我知弟兄走開咗去洗手間應該我讀俾大家聽。我將個意思讀出嚟啊，set 呢個經文大家自己揾啦。願賜平安嘅神親自幫助我哋全然成聖，又願我哋嘅靈魂同埋身子得蒙保守，喺我哋主耶穌基督降臨嘅時候，完全無可指責。嗰個召我哋嘅本來就係信實嘅，佢一定會成全呢件事嘅。我記得係咁上下噶，字眼一定唔一樣。我唔係照書本咁樣直讀啊嘛，個意思係冇變嘅。所以唔係要我哋睇自己，而係要仰望嗰位信實嘅呼召嘅上帝，佢一定會成全呢件事咯。呢個就係我哋講緊信徒嘅9大行星咧，當中有一個叫做聖徒嘅堅忍啊嘛，係嘛？唔係聖徒自己好忍得，好堅係忍喎，大佬係信實嘅神保守我哋呢班被稱為聖徒嘅堅忍到底。而哥林多教會最大問題係咩啊？分裂咯，佢哋高舉人咯，高舉恩賜咯，高舉知識咯。所以保羅攞呢節經文嚟回應翻佢哋嘅分裂，就係話：你哋有啲咩好爭呢？請問你哋屬保羅屬亞波羅，你哋都係被神所召噶，係一齊喺一個相交嘅裏邊，你哋係同一位主耶穌基督一齊得份噶。佢提醒緊我哋今日嘅教會，邊一間都一樣，裏邊嘅分裂紛爭一樣噶。我哋可能因為敬拜嘅風格神學嘅觀點、教會領袖嘅魅力唔同，你中意邊個多啲，甚至乎你睇唔起邊個，你中意邊個多啲，分門別類，搞小圈子，開始搞黨派。上帝嘅說話都提醒緊我哋，佢唔係用責備，佢直接用一個方式
提醒我哋應該被佢挽回。我哋係合一噶，唔係因為我哋意見一致，而係因為我哋有一個一樣嘅呼召，係一個基督，係咪一個上帝啫嘛？所以以弗所書4章4至6節咪提醒我哋咯。嗱，呢個背起佢啊，呢個好重要噶。身體得一個嘅啫，即係教會得一個嘅啫。聖靈係得一個嘅啫，就好似我哋蒙召同有一個指望，一主一信一洗一實，就係眾人嘅父，超乎眾人之上，貫乎眾人之中，亦住在眾人之內。知唔知後邊講緊咩啊？聖父，跟住咧聖子、聖靈，睇多次啦。眾人的父，聖父啦，眾人之上係咪所有權柄啊嘛？但係住喺我哋當中啊嘛，以馬內利啊嘛，即係耶穌啦，亦都係眾人之內，內住喺人嘅心裏邊，即係聖靈啦。所以呢句嘢係好靚噶，係嘛？點解背起佢咪就係咁解咯？因為好重要啊嘛。唔知信三位一體嚟做乜鬼嘢？成日喺度問三位一體同我哋有咩關係？點會冇關係啊？全部嘅關係就係聯繫佢咯。我哋蒙召就係進入咗相交嘅關係當中。呢個相交首先係同基督垂直嘅聯合，然之後帶嚟同層嘅打橫嘅同呼召嘅弟兄姊妹嘅聯合。呢個咪就係十字架咯。你有冇諗起十字架係好得意噶？喺形式上、形狀上、關係上、思維上都係十字架。你唔可以同人講我同基督相交，但係唔同基督徒相交。有啲人係從來又唔好係從來嘅，有啲係唔中意翻教會啦，覺得自己睇下聖經都得嗰啲，話俾你聽，佢係敵擋緊神。呢個係冇可能發生嘅，喺神嘅裏邊嘅人。所以停止高舉人，包括自己，停止驕傲。要記住，我哋只不過都係蒙恩嘅罪人啫，係靠住嗰位信實嘅神嘅呼召，先會進入到神嘅恩典裏邊噶。所以我哋被召係為咗同佢嘅兒子一同得份。呢個係一個持續不斷深入嘅相交。不如睇翻之前啦，弟兄講過嘅約翰一書1章6至7節啦。好多個月之前啦，嗬，大家有冇啲記憶啊？有冇重溫一下？弟兄好辛苦去整理嘅資料去講俾大家聽。呢個經文講咩啊？弟兄讀啊，俾翻你讀。佢讀得好聽。我們若說是與神相交，卻仍在黑暗裏行，就是說謊話，不行真理了。我們若在光明中行，如同神在光明中，就彼此相交。他兒子耶穌的血也洗淨我們一切的罪，洗乾淨咗啦，正啊，係嘛？所以你唔可以一邊話我同基督一同得份，一邊生活裏邊又同罪一同得份噶，唔可以咁樣噶吓。你唔願意離棄罪咧，扮冇事唔得噶。我哋唔知啫，我哋蠢啫，可能知唔講啦，係咪？但係上帝知噶嘛，唔可以一邊又同講，我同耶穌拍緊拖啊！思想言語上邊咧，同呢個世界都拍緊拖，作死你，呢啲叫犯奸淫，知唔知啊？我哋蒙召係一個好聖潔嘅呼召，我唔知大家中唔中意聖潔呢兩個字，我好中意。呢個就係提摩太後書1章9節，好重要嘅一句說話。你蒙召唔係為咗令你唔使落地獄，而係為咗我哋可以活喺聖潔嘅當中，去彰顯神嘅榮耀。呢個係神嘅旨意同埋恩典啊！呢個恩典係創世以先已經定咗喺度噶，好重要。因為呼召我哋嘅神，佢本身係神聖噶嘛，所以我哋咪要喺一切嘅事上邊都要聖潔咯。整個成聖嘅動力唔係靠你哋返呢一個成聖嘅教會、成聖之路，唔係靠自己咬緊牙關咁樣去努力。成聖嘅動力在乎於上帝嘅說話，在乎於我哋已經有嘅身份，在乎於神係信實，在乎於我哋已經同基督聯合咗，在乎於我哋裏邊有上帝嘅靈，在乎於上帝嘅幫助、上帝嘅能力、上帝一切嘅工作，在乎於我哋係佢嘅身體嚟㗎。所以我哋咪活得出呢個身份咯。以弗所書4章1節講咩啊？唔使教過去啦，費事撳嚟撳去啦。我哋去翻1章9節就得噶啦。
即係呢個今日要講嘅係啦。以弗所書4章1節咧，就係講緊行事為人就應該與蒙召嘅恩相稱。問下自己係咪啊？唔係唔緊要，神冇話掉低你同我啊嘛，悔改咪得咯，有幾難咧？記住一樣嘢好簡單嘅啫，神係信實嘅，係我哋嘅磐石嚟噶，唔係我一個人磐石嚟噶。我哋本身就係俾佢所召，呢個係我哋嘅身份，好與佢嘅兒子，我哋嘅主耶穌基督一同得佛。呢個就係我哋嘅榮耀同埋使命啦。呢個就係我哋要知道嘅嘢啦。講到呢度先好嘛？